喺1996年，我哋下一位講者喺球場上第一次面對18歲嘅 Kobe Bryant。比賽中途 ，Kobe 喺打緊波嗰陣問咗關於跳投嘅秘訣。Kobe 喺嗰場對住佐爾士偶像喺比賽入邊佢嘅33分 ，Michael 嚟嘅36分，仲贏埋嗰場波。請歡迎 Michael Jordan。我想講早晨，但而家已經係下晝。我好感激 Vanessa 同埋 Brian 家族俾我今日喺度講嘢嘅機會。我好榮幸可以喺度向 Gigi 致敬並慶祝 Kobe 帶俾我哋所有人嘅禮物。佢作為一名籃球員所取得嘅成就，作為一名生意人、一名講故事嘅人，仲有作為一名父親，無論喺籃球場上、喺生活入邊，定係作為父母 ，Kobe 都傾盡嘅所有，將一切都留喺球場上邊。或者大家會覺得好驚訝 ，Kobe 同我其實係好親密嘅朋友，但係我哋真係好親密嘅朋友。Kobe 係我哋摯友，佢就好似我親細佬咁。其實每個人呢，成日都想佢哋同我哋比較，但係我只係想講下 Kobe。你知啦，我哋每個人都有兄弟姊妹，總有啲細佬妹唔知點解成日都中意搞你哋嘅，你個衣櫃、你啲鞋，佢都搞一餐。如果可以用呢個詞嘅話，佢真係好煩。但隨住時間過去，呢種煩擾變咗做愛，就係因為佢哋對你呢個哥哥或者姐姐嘅嗰種崇拜。佢哋會問好多問題，想知道關於佢哋即將展開嘅人生入邊嘅每一個細節。佢以前成日打俾我，發短信俾我，喺凌晨11點半、2點半、3點鐘，同我傾背身、單打動作、腳步，有時仲會傾三角戰術。起初我覺得好煩，但係之後呢種煩擾變成咗一種熱情。呢個細路對籃球嘅熱情係你想象唔到嘅。熱情真係一件好神奇嘅事。如果你熱愛一樣嘢，如果你對某件事有強烈嘅熱情，你會不惜一切去理解佢或者去得到嘅，無論係雪糕、可樂、漢堡包，總之係你中意嘅。就算要行路去，你都會去㗎；就算要哀求人，你都會去嘅。對我嚟講嘅 Kobe Bryant 就係帶俾我嘅啟發係，原來有人真係冇在乎我打波嘅方式，或者佢自己想打波嘅方式。佢想成為嘅能力範圍內最好嘅籃球員。當我越嚟越了解佢嘅時候，其實我就好想成為佢最好嘅大佬。要做到呢點，
你就要忍受嗰啲煩擾、深夜嘅電話，仲有嗰啲真係令人頭痛嘅蠢問題。我越了解 Kobe Bryant 就越自豪，因為佢只係想成為一個更好嘅人，一個更好嘅籃球員。我哋傾生意，我哋傾家庭，我哋佢都傾，而佢只係想成為一個更好嘅人。而家冇搞到我哋，我又要佢禮緊幾年，見到自己喊嘅表情包啦。我同我老婆講過，我唔會咁做，因為我唔想佢嚟緊3、4年都見到嗰張相。呢個就係 Kobe Bryant 對我哋影響。我好肯定 Vanessa 同佢嘅朋友都可以講出同樣嘅說話。佢好識得點樣去觸動你，令你感同身受。就算佢有時真係好煩嘅，但係佢總係你會感受到對佢嘅愛。同埋佢點樣激發出你最好嘅一面，咁對我亦都係咁。我記得大約幾個月前，佢傳咗個短信俾我，佢話我而家正喺度教緊我個女一啲籃球動作。我唔知我當時嚟緊嘢，或者我當時練緊嘢嘅，但係你呢，你細個練習嗰啲動作嘅時候，你心入邊係嚟緊嘅嘢嘅。我問佢你知幾多歲？佢話12歲。我話12歲，我嗰陣仲打棒球。佢回覆咗我一個短信，話佢笑到肚痛。而當時係凌晨2點鐘。但係關於佢嘅一點係，我哋可以傾任何關於籃球嚟嘅，亦都可以傾任何關於人生嚟嘅。喺我哋成長嘅過程入邊，好少會遇到可以咁樣交心嘅朋友。更難得嘅係，當你同對手一齊成長嘅時候，仲可以有咁樣嘅對話。我哋1999年或者2000年去見Phil Jackson， 我唔記得 Phil 幾時喺洛杉磯啦。我行入去見到 Kobe 坐喺度，我着住西裝 ，Kobe 第一句就問我：你有冇帶波鞋嘅？咁啊，我哋諗住打波，但係佢嗰種想同高手較量嘅態度，係因為佢覺得咁樣可以提升同進步。對我嚟講，呢樣就係我中意呢個細路嘅地方，真係好欣賞嘅。無論喺邊度見到我，佢都視之為挑戰，我好佩服嘅，因為佢嘅熱情。你好少見到有人每日都想進步，唔單止係喺運動方面，仲包括做父母同埋做丈夫。佢對 Vanessa 同埋對仔女嘅付出同分享，都深深啟發咗我。我有一個30歲嘅女，我啱啱做嘅爺爺，我仲有一對雙胞胎，佢哋而家6歲。我等唔切想返屋企做一個女兒佬去擁抱佢哋，嚟到佢哋帶俾我哋做父母嘅愛同埋笑容。今晚嚟到呢一切，嚟到佢點樣同佢心愛嘅人相處。佢教會嘅我呢一點，呢啲都係我哋會繼續向 Kobe Bryant 學習嚟嘅。自 Vanessa、Natalia、Bianca 同 Capri， 我同太太會一直將你喺記嘅心入邊同埋禱告之中，我哋會一直支持你嘅，永遠都係。我亦都想向所有受呢場巨大悲劇影響嘅家庭致以慰問同支持。
Kobe 無論做咩事，都會全身心投入，付出佢嘅所有。籃球生涯之後，佢展現出富有創意嘅一面。我哋嘅人估到佢有呢一面。退役之後呢，佢哋好開心，佢揾到新嘅熱情，並以教練嘅身份繼續回佢哋嘅社區。更重要嘅係，佢係一位出色嘅爸爸，出色嘅丈夫。佢全心全意為家庭付出，全心全意嘅愛佢嘅女。Kobe 嘅球場上從來都係毫無保留，我哋呢樣亦都係佢希望我哋做到嘅。邊人知道我哋仲有幾多時間？所以我哋一定要活在當下，我哋一定要享受當下，我哋一定要盡可能多啲同家人、朋友，仲有我哋心愛嘅人見面同相處。活在當下意味住要珍惜同我哋接觸嘅每一個人。Kobe Bryant 離世嘅時候，我生命中一部分亦都冇咗。當我望住呢個場館，望住全世界，你嘅生命中嘅一部分亦都隨之而去，否則你哋就唔會喺度。呢啲都係我哋要帶住生活並從中學習嘅回憶。我向你嘅保證，由今日開始，我會帶住呢份回憶生活。我知道我曾經有個細佬，而我亦盡咗全力去幫佢。細佬，請安息。